而家我去沖涼，我哋轉頭見。今日主要係拍呢個 topic 係關於 night routine 一個晚間嘅日常嘅 vlog。我而家吹好晒頭啦，而家靜落嚟就諗下我盤生意應該點樣搞。其實我自己咧就有個概念嘅，就係將一條我想我發布咗出嚟 release 咗公佈咗之後先再講翻起呢件事，因為我有啲概念啦，去一啲我有做服務啦，我嘅配件，我賣啲 product， 我都有些少概念嘅，因為其實係有做開光啊，做下啲儀式咁樣，所以其實個 price range 會都大概係1000蚊至3000蚊左右。咁但係你就可以呢個係 permanent 嘅，因為呢個係永久嘅。你買咗條鏈翻去就自己係永久噶啦。同樣地，你塔羅如果你係問一條問題係關於你一生嘅，或者每年你想 check 你每一年嘅運程，我會有4至5個範疇俾你。或者係睇一生嘅話，你得到咗嘅話就係你嘅，同埋你條命已經定咗㗎啦，所以可以得閒睇下都冇妨。可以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喺 Instagram inbox 啊 direct message。依家可以再做啲 update 下你哋嘅關於我自己本身嘅嘢啦。今日我出咗個 story 係有關於我同我屋企人嘅關係已經改善咗好多，而家回復返正常。所以嚟緊我諗緊搬返去我媽屋企住啊，住一排啊，定係搬返去我哋北角嘅新屋企。如果你都有啲咩意見嘅話，可以留言話翻俾我聽，可以睇下你有啲咩建議 advice。第3樣嘢呢，就係我已經同咗我加拿大嘅朋友傾過偈啦。大概佢好想我翻去加拿大同佢見面會面啦。我同佢識咗好多年㗎啦，我由16歲識佢都10幾年啦，13年。我諗緊嚟緊應該拍一啲絕地翻身嘅 vlog， 應該都幾精彩下。係關於有一個女仔冇晒啲錢，點樣絕地翻身，跟住有好多錢，點樣去 manifest your dream life， 即係講嘅係嗰個女仔就係我啦。The manifestations I have done a lot。唔怕同大家講，其實以前嘅我有紅過幾次嘅，咁跟住之後中間拍片啦，都係做一啲塔羅占卜嘅生意啦，一啲短片啦俾大家睇嘅。咁我仲有一啲片段係關於講一啲spiritual talk 嘅，我本身有思考過想去，如果再出名啲嘅話，
有機會會上 podcast 啦。咁但係對於我而家嚟講就好遙遠咯，因為而家已經停咗，冇再講 spiritual talk， 有啲乜嘢關於靈性嘅話題啦，去教人點樣去有多啲靈性啦，你嘅觸覺啦等等。亦都係啦，我盤生意我始終而家有少少概念，就係會有 business trip 咁樣嘅，去美即係可能係去，即係可能係去美國啦，或者去加拿大啦，去有個 business trip 啦。喺香港亦都會有自己嘅一間鋪頭或者 studio 啦。我最近就開咗一個公司嘅銀行戶口啦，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啦？我就 update 咗喺個 Instagram page 度，就係佢係屬於 DBS 嘅。呢間銀行都幾好，係好似好專業咁。好啦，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呢個 vlog 就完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如果 like 呢條片嘅人就 like、comment and share。Follow 我嘅 Instagram page 同埋 subscribe my YouTube channel。好啦，而家我換好衫，換好睡衣啦，準備去休息啦。而家嚟 journaling，呢本簿，你睇下。係已經寫咗好多，而家呢度。Kisses and kisses 見面啊！聽日啊，我哋聽到聽日就可以見得返面啊，但唔知係咪真呢？其實仲有啲嘢想 update 下大家嘅。我最近琴日定唔知前日，我喺網上面報咗稅啦，已經交咗個報稅表，又有啲困難，中間有啲阻滯咁樣，所以而家算順利咁樣提交咗個報稅表，咁睇下之後點樣交錢咯。Reiki healing， 我有諗緊想去學 Reiki healing 啦，要上堂啦。我見到佢around 2000蚊一堂，一堂就要讀兩個 course，可能有張 cert 咁樣嘅。第一個2000蚊，第二個Reiki 嘅第二章節就好似需要，我唔係好記得，都係幾千蚊，應該4000左右，唔知2000就4000。好啦，我哋呢條片就去到呢度。
如果鍾意呢條片嘅朋友仔，可以 like and share, comment and subscribe my YouTube channel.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page。我哋下條片再見。